繼呢個90嘅短陣版 Defender 嚟咗香港之後咧，今代嘅 Defender 咧又有一個新版本到港啦。講嘅咧就係配咗 V8 engine 嘅最頂級型號啦。咁其實佢嘅外形上邊咧就冇乜大變嘅，同我哋之前介紹過一樣。車咧依然都係咁大部，車高1.96米。咁揾我試咧唔係咁過癮，揾個 contrast 對比大啲嘅人試，有趣得多。噔噔1.56米。我翻嚟啦！其實我從來都冇離開過駕輛嘅，我知道大家一直都好關心我嘅近況，咁我澄清一下啦。其實我一直都係一個 part time 嘅喺駕輛嘅形式，咁多謝你哋嘅對我嘅支持同埋你哋對我嘅掛住，我嘅 comment 度都有睇晒嘅。得啦得啦 ，over 一陣啊！咁點解會揾佢咧？咁第一試嘅 Defender 對比會好大啦，細粒嘅人試一部大嘅車啦。第二咧就係佢話佢好想試喎。係，呢個係我今日極力，應該係話前幾日極力爭取嘅機會，就係我一直咧其實都好中意一啲大車啦，或者我見到一啲男人揸住一啲咁有老味嘅車咧，我覺得好吸引嘅。但係同時咧，我亦都會覺得細細粒嘅女仔亦都駕馭到一架男人駕馭到嘅車咯，所以就係好想去征服佢。咁交俾佢講啦，今日。咁啊，剛才我已經講過啦 ，V8 版本嘅 Defender 喺外形上邊咧，其實冇咩唔同嘅，但係總有少少分別嘅。咁除咗佢側跟有個 V8 嘅章之外咧，就係呢啲咁嘅飾件咧，係變咗呢個深灰色，同埋前面呢一個 part 咧就唔再係用黑膠嘅，就係噴咗另嘅油上去。咁啊，感覺高級啲啦。咁其次就係車尾啦，嗱，車尾 V8 章都冇嘅，但係有一樣嘢咧，一睇就知係 V8。冇錯，跟我哋過嚟啊！咁啊，去到車尾嘅部分啦，有咩唔同咧？你咁高大威猛就未必睇到㗎，等我嚟交代啦。就係以前嘅直六咧，只係配呢個雙出嘅死氣喉，而 V8 嘅版本咧就係配4出嘅死氣喉。哇，咁真係好低調喎！英國人啊嘛，英國人好低調嘅咩？唔係嘅咩？咁啊，我都好想問下呢個女，咁即係你話好恨 Defender，恨啲咩咧？我最直接嘅就嗰陣老味咯，嗰陣老味係一種情意結，係冇得去解釋嘅。但係具體咁講咧，佢都係咁對住我講。你開心就好。具體咁樣講咧，其實當然我比較中意以前好 classic 嗰啲 Defender 啦，因為佢有軍事嗰種感覺啦。但係佢譬如呢一部雖然佢好 modern，但係佢有啲位都保留咗嗰種味道，就好似側跟嗰個扮燙槍嘅設計啦。扮嘅啫喎。扮燙槍，但係我覺得都好有誠意啊！即係明明佢都係撳得落嚟，但係佢都仍然俾呢個感覺你喎。咁仲有就係因為佢私處比較闊咧，佢攞咗嗰個四方嘅飾件去遮咗佢。即係簡單講，佢都係中意啲肌肉猛男嘅，佢都係外賣協會成員嚟㗎啦。咁啊，低調啲，低調啲。呢個樣咧都合乎你嘅期望。合晒，即係貪靚。Defender 喎，Defender 喎，Defender 喎。車廂啦，車廂都好多唔同啊。跳上嚟 Defender 嘅車廂啦，咁嗱，剛才你對於佢個外形你係冧冧豬啊，車廂嘅佈局你係覺得點咧？裡面都仍然係冧冧豬嘅。呢個感覺如何咧？咁我係好欣賞佢保留住好多好 classic， 即係可能佢想要翻個 raw 嘅味啦，但係佢兼顧到個 modern 嘅感覺。但係例如側邊嘅螺絲位啦，你會見到佢擺喺度，真係為咗俾你嗰種老味，係啊，即係老味，老味啊，係老味啊。跟住即係我第時要雙幾粒螺絲咧，因為好有老味。你算啦你。跟住同埋呢一個 Winster Leather， 係呢個係 V8 版獨有嘅皮革啦，即係高級啲啦，摸落手咧滑啲嘅。另外有一樣嘢想補充嘅就係好中意呢啲掏空嘅設計啊，即係有啲柄俾你可以捉住嘅，即係搭棚，即係你驚嗰陣時可以搭棚。係咁，佢 suppose 係 off road 嘅時候，你有好多位可以掹住啦。咁另外咧，好似呢個太環都唔同嘅喎。呢個係喺 Land Rover
Defender 入邊首次出現嘅 Alcantara 軚盤啦。咁除咗之外咧，後邊咧你亦都會見到 V8 獨有嘅 Pedal shift。反而有樣嘢好緊要咧，V88大家要注意就係座位數目啦。咁咧 V8 版本嘅話咧有分長陣同埋短陣啦，即係90同埋110，但係兩個版本咧都係5座位嘅。至於短陣嘅就係3門嘅版本啦，我哋依家坐喺度亦就係5門嘅版本，即係110啦。咁啊，即係換言之，你要坐7個人咧 ，V8 版本咧就唔適合你啦。咁但係咧5座版本咧個尾箱個行李箱咧容積係不變，依然咁大，而後排嘅座椅咧一樣可以反晒落嚟嘅。咁仲有一樣好窩心嘅設備，好中意咧就係電動升降啦。冇錯。咁仲有好得意嘅設備。可以揈條拖車電動添喎，仲要咁啊！去到設備層面啦，咁作為旗艦車係呢架車係絕對高級㗎啦。Land Rover 嘅作風啦，周圍都係唔同類型嘅充電插啦。我依張凳係電動有 memory 啦。Meridian 嘅音響啦，咁仲有啲好正嘅設備係啲咩咧？我好中意咧Land Rover 嗰個中央呢個 panel， 即係時下全部都係篤 mon，佢個 mon 依然係可以篤嘅，但係佢有實體制嘅用意，你都知係個用意就係保留翻咁佢係一架攞嚟爬山嘅車。如果你可能戴住手套嘅時候，你篤 mon 其實係令到你更加唔方便，所以佢有兩樣佢都兼顧到咯。咁有啲功能都係可以下面嘅扭掣可以 control 到啦，或者上面嘅篤 mon 同時都可以。即係佢用一個扭掣，你又可以變成控制冷氣啦，控制座椅嘅溫度啦，甚至乎我撳一下變成控制嘅車嘅越野模式。咁呢啲係用個心去設計，我哋係好欣賞嘅。咁其次仲有啲咩改良咧？咁我哋記得我哋差唔多2年前試嗰陣時咧，我有評過佢咧。呢個載飲品呢個cup holder 咧，哇花硬嘅，你擺落去，而家最新嘅版本咧就變成咗軟膠啊，咁啊唔怕花啦。其次咧就係一個你好欣賞呢個係抗疫之最啊！呢個可以反落嚟。咁我聽 Lawrence 講，佢之前試過部咧，呢個位置係冇辦法拍到落去㗎，係咪？係啊。咁拍咗落去之後咧，我諗係可以做一個餐台嘅用途啦，又或者可以晾下嘢咁。呢個兜嘅造型擺到明就係我嚟裝一個漢堡包㗎啦。係啊，即係麥當勞嘅時候，你又攞住兜牛雞薯條就可以擺呢度。而前邊呢個儲物櫃我嚟裝咩咧？冰冷嘅雪櫃啊，佢係雪櫃嚟㗎，係可以有製冷嘅，咁啊搞掂一餐㗎啦。呢個時勢好緊要。雖然呢部唔係7座嘅設計，但係我認為佢後排都值得一提嘅。首先一上到車佢係超級闊落啦。嗱，雖然我戴翻頭盔，我坐咩車都唔窄嘅，但係呢部係闊到一個我有少少 surprise 嘅地步嘅。咁跟住佢有一個手柄嘅設計啦。另外咧，呢個位有一個好特別嘅，佢唔係一個掣嚟嘅，但係佢有一個 sign 就係同倒後側鏡嘅盲點燈一樣，就係防止你開門嘅時候，佢會 detect 有車嚟嘅時候提你唔好開門。咁 sweet 嘅呢個位。另外保留咗一貫嘅 Alpine window 嘅設計啦。雖然5座位版我就覺得享受唔晒成個 Alpine window 啦，但係咁一半啦，透光入嚟嘅時候都舒服啲嘅，同埋都係一個 classic 嘅元素咧喺 Defender 入邊。又等我試下坐下個中間位先，因為肉眼望落去咧，佢已經好闊啦，但係坐上去咧又真係幾闊落嘅喎。佢仲要冇咗下面嘅傳動軸槽嗰個突出嚟嘅位置，成日頂腳嗰個位置。雖然我比較細粒啦，但係平時我就算坐一啲車嘅中間位咧，都好似兩個膝頭哥會頂住前面嗰兩張凳咁。但係呢個係完全冇啊，係極度闊落。仲有一樣嘢想補充嘅就係坐喺後排咧，一啲都唔覺得局促㗎。因為佢有一個劇院式嘅設計，就係後座位比較高，望去前面視野非常之廣闊，係空氣清新嘅感覺。咁呢樣嘢都係好用心嘅設計，好 appreciate 嘅。最後一樣嘢有少少失望嘅，雖然佢 in general 係好高分啦，咁我見佢後排都有呢個雙區嘅恆溫冷氣，但係呢，佢就只有暖凳冇冷凳㗎喎，爭個少少，點解唔做埋佢呢？好啦，咁啊去到試車嘅環節啦，咁啊今日
講到明啊，何小姐話佢要試車啦，咁啊大部分都俾晒佢試㗎啦。咁啊其實我都偷雞揸咗嘅。咁其實呢副計咧講少少啦，喺我哋面前呢副5公升 V8 嘅 Supercharge 咧，其實即係我之前嘅 Jaguar F-Pace SVR 版本，同一副 engine 同一副波箱嚟嘅，但係馬力咧就 detune 咗少少，去到幾多匹咧而家？馬力就去到525匹啦，扭力就係625牛頓米嘅，0至100 5.4秒。哇！依一架2噸7嘅車，依個馬力咧都幾驚人，即係你唔好再攞個電車嚟講啦，兩樣嘢嚟嘅。咁話晒都 V8 引擎，咁但係講佢嘅力水之前呢，我想先談論一下，就係坐上去揸車 driving position， 因為我一個咁細粒嘅人咧，坐上一架咁大嘅車，其實都有少少彷徨嘅。不過因為佢嘅 driving position 係視野非常之清晰啦，坐得好高，完全睇到我個車頭嘅距離。坐咗入去之後咧，你會發現架車咧好似大過你，就咁喺側跟睇佢啊！其他車咧，就算係啲客貨車都變到好細架。係因為佢嘅闊度咧，就算接埋鏡都超過2米，真係一部好闊嘅車。咁喺呢啲單程嘅山路入邊咧，其實都真係要鏡住小心。係啦，但係同時我又會覺得呢種係一種安全感喎，即係好似我突然間着上一個好壯健嘅盔甲咁樣咯。揸住呢啲車真係好有安全感，好似咧坐咗喺嗰隻高達入邊咁樣咯，即係有一個好大嘅機械人咁樣保護住你去抵抗外面嘅世界咯。係，即係我都覺得依架車佢重啦，但係俾到你嗰種行車感咧係幾高質。我哋而家用緊呢個係一個 Comfort 嘅模式啦。哇！佢嘅累震能力咧係好強啦，我哋之前都講過啦。咁其次嘅駕駛感，你覺得係咩啊？2.7噸嚟講，我會覺得佢嗰啖力水係咁，畢竟佢都有500幾匹啦。你唔會覺得架車好重，反而係佢油門非常之敏感啊！有時你爬頭啊、轉線一踩就去咯，完全唔覺得係2.7噸嘅東西啦。其次令到我好 surprise 嘅係一架牛龜咁大嘅車，但係佢嘅指向性係非常之敏鋭嘅，係輕鬆咯，過彎，就算喺啲窄嘅我哋嘅山路啊，頭先行都非常之靈活啊！但係我頭先同佢傾偈啦，咁啊佢對呢個 Comfort 模式嘅避震有啲微言喎。係啦，咁咧其實佢除咗爬山模式啦，就有 Comfort 啦、Eco 啦，同埋嘅 Dynamic Mode 嘅。Dynamic Mode 係 V8 版獨有嘅。咁佢 Dynamic Mode 嘅時候嗰個避震咧係沉穩好多，係一轉嗰個分別太明顯啦。Comfort 係有少少即係佢唔係唔舒服嘅，但係佢會有 rebound 咯，少少顛簸咁樣。咁我個人嚟講就可能因為始終大車，我會覺得我喜歡沉穩嘅嗰種穩定，覺得成架車好重嘅力量係好實實在在貼住壓住個地下，令到嗰個安全感翻嚟。我自己咧，我都有試過 Dynamic 同埋 Comfort 啦。咁我就有少少唔認同佢嘅。喺 Comfort 嘅模式下咧，的而且確咧，你會有好多上下左右嘅搖動，你個身體、你個 pat pat 係感受到嘅。但係其實咧，你由佢搖就得㗎咯喎。咁依架車因為係一架正宗嘅越野車，呢啲搖曳咧其實係好適當，而且呢種搖曳佢唔會太過干擾嗰個行車嘅舒適性。你係反而用 Dynamic， 我又覺得有少少兩頭唔到岸。冇錯，避震嘅硬度會高咗，搖曳少咗，軚盤轉向再緊湊啲。但係我覺得佢始終好重、好鈍、好高重心。咁夾硬去做，我反而覺得嗰個感覺唔自然。我反而咧，我中意用 Comfort 模式。慢慢揸，中意要力嗰陣時，一腳篤落個油門度。我反而嚮往呢種嘢喎。係唔令到你怕嘅，有啲大車咧，佢真係西出去嗰下，你會覺得死啦，係咪要反啊？或者係咪側晒啊？但係佢呢種係非常之合理同自然嘅一個車身嘅動態啊。即係佢嘅懸掛結構係好好啦，再加上呢架車咧係用全鋁合金嘅車架，佢個硬度係非常之高。佢
我哋試過真正 off-road 啦，同埋大家都唔需要對呢個牌子嘅 off-road 懷疑佢係非常之誇張嘅越野性能。你去行呢啲平路，對於佢嚟講簡直係濕碎。不過即係我相信大部分香港揸 Defender 嘅用家，我諗都唔超過30%會攞嚟 off-road， 即係唔係話佢哋唔捨得，香港冇乜地方。係咯，發揮唔到。不過買得嘅都係嗰種情意結咯，想擁有。係啊係。咁啊，力度方面有啲咩間著咧？力度方面咧，呢架車咧係有 pedal shift 嘅喎，但係咧佢就比較怪少少，要入 S mode 佢先俾你用。係啊，你喺 D 波嗰時咧撳個撥片咧，係啊，冇反應。唔理你嘅。咁其實呢個我都要補充嘅，呢個都係廠方刻意嘅安排，因為避免你 off road 嗰時咧 ，off road 會行 S mode 啊嘛，off road 嗰陣時咧唔小心撥到個撥片咧，咁啊無端端轉咗波咧，咁啊反而好危險啊！呢個都係廠方基於安全嘅考量，唔係啲咩神怪嘢嚟嘅。你講到廠方基於安全考慮或者基於佢本身係貨越野去用咧，我又諗起好多嘅配備咧，都係例如佢呢個 mon 同埋掣嗰個分別啦，頭先提過啦，同埋呢一個咧好特別嘅碌掣啦，但係佢係特別輕嘅喎。咁我啱啱就諗點解佢係輕到你覺得好似壞咗咁？係你個嘢壞咗咁樣。但係我亦都諗嚇冇理由你會設計到一個即係一個咁高質嘅車，我唔相信係會忽略咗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就諗會唔會係可能你戴住手套嘅時候都可以輕輕一撥就轉。希望係啦，但係因為佢嗰個操作手感咧係真係唔好嘅，好似入邊斷咗。我哋試嗰陣時，喂係咪壞咗？原來真係操控到喎，冇事喎。咁啊小問題呢個。咁啊力度方面仲有冇補充啊？依500幾匹喎。力度方面頭先喺 highway 度咧，佢係越嚟越有啊！佢個力水。即係除咗佢起步都唔會覺得佢重之外啦，佢喺2.7噸都唔覺得重之外，反而係越比越有咯。咁始終唔係講笑呢？大馬力、大扭力嘅優勢啦。咁嗱阿女就冇揸過3公升嘅版本嘅，咁我啊揸過3公升版本，剛才亦都試過呢架車。即係我比較客觀嘅比較咧，就係其實咧3公升嘅版本咧都唔係冇力嘅喎，坦白講。都400匹嘅喎，我有機會都想 compare 下究竟。咁只不過兩者嗰個機械嘅特性咧係有啲唔同嘅。3公升嗰個咧就係略要等一陣，rolling 少少，跟住啲力先出。而依副咧幾乎就係任何時候冇 delay， 咁同埋佢係 supercharge， 係，所以佢係好快啲力俾嗰啲反應係非常之快，你完全係。佢去就你咯，你唔需要就架車。篤落去係有，但係咧你話係咪真係好感受到依500幾匹砰聲咧？咁真係唔係，因為基於佢個車咧真係都非常之重、非常之高重心。咁你話係咪真係可以感受到好強烈嘅馬力、扭力嘅變化咧？唔係嘅，但係佢就俾咗你一種好多動力俾你差遣嘅感覺咯。另外你頭先講咧 V8，我都有諗過，咦咁我聽聞過直六嗰一代咧，佢嘅隔音係做得非常之好。咁 V8 畢竟佢嘅聲音都比較澎湃啦，咁我一開始未上車嘅時候我都 question 會唔會冇咁舒服啊，路噪比較強，但係完全冇，超級寧靜，即係估唔到一架咁 raw 咁越野嘅車。亦都可以俾到呢一種舒適感。即係 SVR 同一款 engine 啦，佢好多白聲，好刺激嘅。依家咧，你喺高轉嘅時候，其實都會有好多聲效，但係因為佢嗰個隔音咧真係太勁，你諗下道門都鬼咁厚啦，你係其實聽唔到啲 engine 聲。咁我亦都覺得你聽到啲 engine 聲咧係錯嘅，應該係聽唔到。咁呢個 setting 咧係啱嘅。咁啊，去到最關鍵嘅時候啦，咁啊由3公升直六變成5公升 V8， 俾多幾十萬，多百幾匹，幾廿牛噸米，少兩個位，值唔值得呢？咁幾廿萬真係俾落嗰個力水度，但係力水其實揸上去又唔係真係爭咁遠。咁但係同時都明白買得 Defender 嘅人都唔係話逐樣去計，唔係我哋啲等錢使嗰啲。
啦，我話俾你聽，5公升慳油啦，你啦。同埋都係一種情意結。咁我相信有唔少人咧係追求最頂尖啊，攻頂啊，攻頂一定要最好、最勁、最把炮。即係你買部13 Pro Max 1 G 嘅，喂1 TB 嘅，好多人都淨係愛嚟WhatsApp 嘅啫喎。你要咁大容量冇，但係佢呢種佢俾到你嘅就係配置上嘅安心，配置上嘅高級感咯。咁啊，再者有樣好緊要，你知唔知？我都要話俾大家知道。咁依副 engine 咧，如無意外咧，咁啊將會係進入尾聲嘅啦，因為新嘅 Range Rover 已經公布咗啦，咁而依副 engine 咧已經唔列入喺佢哋嘅陣營之內，就變咗做4.4嘅 V8 啦 Twin Turbo 啦，咁依副5公升 V8 嘅 Supercharge 如無意外應該係退役，咁啊變成一個值得珍藏歷史咯，值得珍藏咯。咁依副 engine 係都聲威力猛嘅，咁啊〜佢俾到你嘅係真係好結實嘅嘢咯，咁你話純粹愛嚟威，愛嚟話俾人聽我揸出嚟一部大部嘅車，又要 practical 嘅，咁我好坦白話俾你聽，你買部3公升已經夠噶啦。唔係我真係覺得佢好型啊，係啊。咁啊講到錢啊，真係唔係傷感情嘅，但係都要計清楚噶嘛。喂，超過2球去買架 V8 嘅 Defender 咧，好多人都會話聲話搞錯啊咁。但係你諗翻佢最直接嘅對手喎，你知邊架㗎啦？300幾萬，300幾萬嘅 G63喎，即係香港淨係得 G63嘅啫。咁啊，當然啦，馬力再大啲啦，再 sporty 啲啦。咁但係大家即係門當戶對嘅。咁如果你用呢個去比較，咁Defender 又唔係話真係。又好似贏翻一截喎，贏翻一截喎，都係頂級嘢嚟㗎嘛，係咪先？會唔會揸住呢架車令到你好似認咗大膽咗？自我感覺良好，都係嘅，會嘅，因為有啊，同埋坐得好高喎，好似咧大地在我腳下咁樣。佢人生未試過一個咁高嘅視野，可能都係。咁啊，今日啊講到呢度啦，咁啊希望將來嘅日子可以再陪多啲何小姐一齊試車啦，好多觀眾都想多啲佢試車啦。多謝你哋啊！咁啊，下次仲試咩車？下次你話，你哋話不如。係啊，你哋話，你哋話。係啊，睇下你想佢試咩車，咁我咪試俾你睇咯。咁啊，講到呢度啦，咁啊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點解呢個 V8 版本要整個 Alcantara 嘅軚盤咧？即係我玩完泥一手都係嗰時，一揦落去，哇！點玩啊，大佬？點解可以咁輕鬆？佢嗰啲力好似就咁，就出晒嚟。